後，總有着遺留。誰製造騙局來圓謊？冷靜目光，看每個處心積慮的個案，線索會暗中織下一個網，秘密收藏在那間房，誰終沒說話仍能講，有誰偽裝？布滿了太多隱喻的答案，你與我半生所做天會看，結局或意想不到將曝光。龍耀宗係俾人刺中頸動脈致死，一定大量出血。兇手落手嗰陣點都避唔開會被噴到。第一身都係血，好難俾人發覺嘅。只要件衫係防水質料。案發前有風褸，案發後就唔見咗。即刻上台。Yes sir。死者全身屍僵，背部冇屍斑。小腿屍斑淡紫色，數量唔多，屍斑固定，加埋乾溫，估計死咗超過12個鐘。死亡時間係尋晚11點鐘至凌晨1點左右。最後見到黃立強幾時啊？尋日4點左右，我哋排完就大圍一齊走啦。知唔知做咩佢再翻嚟？尋日星期3跑夜馬咯。佢貪呢度近投注站，好多時咧跑夜馬佢都會翻嚟嘅，貪方便隨時落去補飛。佢冇電話投注嘅。聽佢講啊，試過打唔通，明明貼中都見財化水，所以咪唔用咯。咁你知唔知點解佢上樓上嘅樂器室啊？佢中意病埋喺樂器室度，貪冇人嘈佢啊嘛。邊個會嘈佢啊？雪姐咯，一見到佢到咧就黑面，佢哋兩個成日都嘈噶啦。唔該晒，龍小姐。檢查過龍影雪，好乾淨，冇可疑。唔該晒。我想去睇下高 Sir 有咩要幫手，呢度交俾你。點啊，郭 Sir， 今日有啲咩要問啊？龍小姐琴晚11點到凌晨1點去咗邊度？喺屋企。有冇人同你一齊？工人翻咗鄉下，得我一個人喺屋企。冇不在場證據，有啲擲使喎。乜警方唔係會幫我揾真相嘅咩？會，仲會揾到真兇添。有團員話你同黃立強嘈過嚟，係咪有件咁嘅事啊？睇你睇個嘈字嘅定義係點啦。如果喺演出嗰陣時叫佢留心啲，我會話呢啲叫做提醒。龍小姐，你要求咁高，跟你做嘢都幾辛苦。台上1分鐘，台下10年功。觀眾真金白銀買飛入嚟睇我哋真功夫，講辛苦，不如話係負責任。你中意對每一件事落定義，你劇團1個禮拜內死咗3個人，你點定義啊？係不幸。天意就係不幸，而家擺明係人為喎。經常揾到黃立強老婆何秀麗，請佢翻警署落口供。唔得，佢而家醫院留醫。阿強話佢今年犯太歲，原來係真嘅。殺人嘅唔係神，係人。你最後一次見佢係幾時啊？尋日5點鐘左右，佢放工翻嚟，
大概留咗半個鐘佢就走咗，跟住我唔小心換燈膽時候跌親，就 call 救護車入院咯。你入院咁大件事都冇話佢聽，醫生開咗啲止痛藥俾我，我食咗之後好眼瞓，一直就瞓到今朝，就係咩揼你打電話俾我先知道阿強佢出咗事啊！佢近排有冇咩異樣，或者提過有啲咩人要對付佢啊？冇，佢不嬲都好少同我講劇團嗰啲嘢嘅。我哋問有咩人，點解你一諗就淨係諗起劇團嘅人？阿強個圈子好細，佢啲朋友又唔多，唔係劇團就係屋企㗎啦。咁屋企有啲咩人啊？屋企媽，仔，你點會嚟㗎？雪姐打俾我，話你同阿爸都出咗事啊！呢個係我仔成康，呢位係郭 Sir。郭 Sir，你尋晚有冇見過你阿爸？又或者同佢通過電話？冇啊！佢成晚冇翻屋企，你唔覺得奇怪嘅咩？我琴日朝早入咗長洲，喺裏邊住咗一晚，依家先出翻嚟。阿 Sir，我阿爸係點死㗎？聲細盧生，跟住靚小寶，點解會咁㗎？我哋仲調查緊，咩都有可能。到底邊個唔憎阿強，憎到要殺死佢啊？你哋知唔知道因咩事黃立強咁憎龍耀宗？你咁講係咩意思啊？我哋懷疑謀殺龍耀宗嘅兇手就係你老公黃立強。我老公唔會殺人㗎，我老公啲脾氣暴躁啲，但係佢唔會殺人，要查清楚啊！暫時只係初步懷疑，我哋會繼續揾證據，斷唔會冤枉好人。佢唔會係殺人兇手㗎。媽，你唔好喊啦，小心扯到傷口啊！希望你哋同警方合作，我哋要上你屋企搜證。搜乜嘢啊？我老公冇殺人啊！你哋要揾啲乜嘢啊？阿媽，警察都係想查清楚件事啫。阿 Sir，我同你哋翻去啊。阿爸好迷信㗎，佢每日翻屋企第一件事做嘅就係裝香。人就係咁矛盾，信有鬼神，但係唔信天理循環、因果報應。阿媽信阿爸係清白，我都信啊。我哋比較簡單，只係信證據。經常你睇下，係咪你阿爸㗎？我唔知邊個買㗎。經常有料到，揾到老鼠啊30樓都有老鼠，或者係買嚟喺劇團用嘅咧，嗰度有老鼠唔出奇啊。經常案發前有風褸，案發後就唔見咗。件風褸你阿爸？係啊，有咩問題啊？竟然冇掉到？件衫阿爸當寶㗎，佢話以前着住佢四周圍演出，係戰衣嚟㗎。上次膊頭位爆咗線都冇抌，淨係叫阿媽補翻就照着啦。
有問題？吉字有啲怪。大氣傳統係氣棚貼嘅吉字，最底嗰畫唔可以埋口，埋咗口就係有口難言。咁點解會有呢一筆咧？揾到啦！之前警方 send 嚟案發前劇團排練嘅相，你睇個吉字係冇埋口。最後呢一筆嘅顏色同筆畫同其他嘅筆法有啲唔同。會唔會係有人想詛咒劇團，偷偷加一筆？呢筆嘅形狀同方向都唔似係人手寫嘅，反而似係有啲嘢飛濺上去而留低嘅。會唔會係血？高 Sir， 知道你哋心急，口頭報咗個驗屍結果俾你哋聽先。黃立強嘅死因係咩？死者黃立強刀傷有2個，第一刀由右腰側斬至左邊鎖骨，傷口有2 cm 深；第二刀比第一刀深，足足有10 cm， 由右肩直斬向左腰側，斬開咗6條肋骨、肺部、胃部、肝臟、大腸同小腸。一刀斬開肋骨，單手似乎唔可能，有機會兇手係雙手握刀。有咁嘅可能性。除咗刀傷比較特別之外，我哋仲喺傷口度發現有油漬。油漬？樣本已經 send 咗過去俾你哋，晏啲應該會收到。唔該晒。我 send 咗初步嘅驗屍報告俾你哋睇先，詳細嘅好快就會 send 到過嚟。Thank you。高 Sir 驗咗，吉字埋口嗰畫的確係人血，比對嘅 DNA 係屬於黃立強。同現場嘅血跡一樣，都係屬於死者，唔係兇手，即係冇得着啦。有得着。呢一畫講唔到俾我哋知兇手係邊個，但講咗兇嘅係咩？大家睇下現場吉字嘅位置。吉字最底一畫嘅血淺痕跡同水平線之間嘅夾角，約莫係15度。Dr. Man 嘅初步解剖報告，黃立強嘅身高係183 cm。根據法醫報告入面寫嘅傷口位置，我哋可以推斷兇手嘅身高大約係165至175 cm。吉字嘅離地距離係238 cm， 而最後一畫係15度。試下加大揮刀力度。要加強咗力度，短刀先可以將血濺到呢個高度，但係血濺痕跡嘅長度會比現場發現嘅血跡長。如果係長刀，即係兇手同黃立強之間有一段距離。Queen， 你試下由50 cm 嘅刀開始。係。60 cm。空氣至少有60 cm， 揮刀嘅速度仲要好快。講到刀，你係專家喎。長刀有好多種嘅，好似開山刀、瑞士刀，大大話話都要15種以上。高 Sir， 黃立強件衫嘅化驗報告出咗，喺衫嘅破口周圍驗到有油分，油入面有烏顫龍，有丁香酚嘅油。Dr. Man 都提過，死者傷口上面有油漬，可能係空氣上面抹咗呢啲油，所以喺斬落黃立強身上嘅時候，啲油流咗喺衫同傷口上面。係刀油，保養日本刀嘅丁子油，入面有丁香酚。其他嘅刀劍會唔會用丁子油？開山刀嗰啲多數都係沒完或油，係日本刀呢啲貴價刀劍先至會用專業嘅刀油去保養，而日式嘅刀油好多都係丁子油。咁好大可能兇器就係日本刀。我啱查到日本居合道嘅資料，死者嘅傷口同一啲日本刀嘅斬法好相似。咩刀法？我嘗試模擬俾大家睇下。我估計兇手係先用 Q 字造成第一下個刀傷，兇手係高速揮刀由下而上，令到死者嘅血濺到紅色紙上面，跟住
兇手就用 Kesa 斬出致命傷。呢兩組刀傷同死者胸前嘅兩道刀傷形狀好似。兩道刀傷都係一刀造成，證明兇器非常鋒利。除咗刀夠利，要斬出呢種傷痕，兇手仲要好識用刀。如果係日本刀，要斬出咁嘅傷痕，都需要技術，唔係一朝一夕做得到。我估計至少要3年嘅經驗。喺香港識用日本刀嘅人應該唔多。我知道有幾個居合道同拔刀道嘅道場有真刀試斬練習，要正式學日本斬技，好多都喺嗰度學。通知 King Sir， 叫佢查下黃立強身邊有冇人識用日本刀。我翻嚟啦。喂，好快啊！3分鐘有得食啦。3分鐘有得食杯麵啊！我又點捨得刻薄我女王陛下？聞住咖喱味聽 jazz， 你唔覺得好古怪嘅咩？喂，我就中意呢份違和感。咁咪即係好似你而家咁咯。我點啊？堂堂首席牙科醫生，專業得嚟，有8分8住家男人。咪聽起上嚟兩樣嘢都好似賺緊我。我讚我自己有眼光啫喎。你有眼光就肯定㗎啦，淨係睇你咁快博取埋呢間屋就知啦。咁真係要多得你個同學介紹喎。大學嘅時候啊，佢份 final paper 幫佢唔少㗎。哇！你睇你食嘢食到個嘴咧，不如攞紙巾。咦？啲紙巾冇晒嘅，啊放咗喺邊呢？唔係尋日先拆箱啫咩？咁快唔記得擺喺邊？好多箱都係以玲幫我拆㗎。佢幫你拆？佢咪尋日飛咗啦咩？佢尋晚10點鐘機啊嘛，佢執晒嘢咧，拖埋個篋咧就過嚟幫我手，都揾唔到，直接打電話問下佢啦。喂，唔好打啦，嗰邊半夜啊而家。係啊，咁算啦，啲嘢揾佢就唔見，唔揾佢就自然會出翻嚟㗎啦。哇！啲咁唔科學化嘅説法，你都拜嘅咩？我就係信咧，要遇上嘅就一定會遇上。單憑你呢句説話，我今日食3碗飯都得。講過就係㗎啦。嗯。開台。椰膠雪糕啱唔啱？係齋啡就得啦。估唔到你真係買西蘭花，送花都送得好經濟喎嚇。你家姐講㗎，送花就即係送花屍體。依家咁唔好咩？今晚餐飯唔使買餸。好，食多啲菜健康啲添。係啊，家姐啊，我今年嘅驗身報告出咗啦，啲字就好靚。你個妹佢個禮拜行山，年跑住全馬。我應承過家姐要健康，點敢偷懶啊？好。嘉琪同你一樣都係講得出做得到。嗰年佢報咗名跑全馬，比賽前病咗冇跑到，最後好返第2日就要比賽，佢都可以完成。我都記得，仲破咗全馬最慢紀錄啊嘛！有時咧能夠完成就已經係成功。就好似家姐咁，雖然走得早，但係佢嘅人生都算係超額完成。佢讀到佢最中意嘅醫科，玩到佢最想玩嘅運動，滑翔傘、笨豬 jump parkour， 乜都試過，好遺憾。佢最中意就係自由，連最後嗰程都係坐住飛機離開。天空咁大，應該好啱佢。唔好意思，江湖救急，幫幫手啊！小姐，世間所有傷員都係咁嘅重逢，唔好意思，打攪晒，打攪晒。唔該晒，唔該晒。感謝。點解班人會追你嘅？我搞掂班黑社會，私人谷飛冚爆佢哋發死人財。我係 Chris， 焦點捉個記者。遲啲篇獨家出咗，記住上網睇啊！有緣再見。唔阻你哋啦，我翻去講埋邊個先。IB 揾到龍耀宗嘅雲端硬碟，
亦都發現龍耀宗嘅手機會自動將拍到嘅片同埋錄音 backup 上去。喺呢個雲端硬碟入邊 ，IB 收復咗一啲 delete 咗嘅 data， 亦都揾到黃立強同埋龍耀宗呢一段對話。高佬傳話你揾佢過檔嚟我哋度做獎品，咁即係飛起我啫。你又唔係女，我飛你做咩啊？我而家係炒你啊！你講咩啊，龍耀宗？家陣你有病，唔係傷風感冒，係 AIDS 啊！仲留你喺個團度啊，嗰個就白痴啦！我有愛滋啊，都係因為你帶我蒲埋啲污糟邋遢嘅地方，揾啲唔知咩女嚟惹我咋？你自己承認有愛滋就得啦，乜都唔使講，出埋今個月糧，下個月你就自動消失啦！唔係我就講出去，等你邊度都唔使撈啊！你要威脅我？你呢個仆街6個人！睇嚟係黃立強揾龍耀宗嘈，龍耀宗及時錄低段聲，要挾佢自動離團。不過咁樣反而將黃立強逼上絕路，令到佢想報復，殺死龍耀宗。我哋查過黃立強嘅手機，揾到佢 save 低咗用老鼠藥提取砒霜嘅方法。你哋喺黃立強屋企揾到嗰件棗紅色風褸嘅膊頭位上面，我哋發現有龍耀宗嘅血跡。而家佢屋企揾到嘅花旗芯片同龍耀宗杯入面嘅芯片係屬於同一株芯。仲有呢盒老鼠藥，同靚少保重嘅砒霜毒成分完全一致。笠住龍耀宗嘅斧頭上面有松香，黃立強係樂隊指揮，要負責樂器嘅保養，所以經常會接觸松香。我哋都驗過，佢用開個松香同斧頭上面嘅成分一致。咁即係話我哋之前嘅推斷冇錯啦，相信黃立強就係殺死靚少寶同埋龍耀宗嘅兇手。黃立強一開始應該只係想毒死龍耀宗，冇諗過靚少寶會飲埋一份誤殺埋佢。嗰日黃立強就係想等龍耀宗毒發之後，攞佢部手機 delete 段錄音。但係佢去到專用化妝間，見到俾卿姐拮傷嘅龍耀宗，爬去攞手機報警。黃立強就執起之前卿姐漏低嘅鉸剪，再插向龍耀宗頸部大動脈。黃立強殺咗龍耀宗之後，就幫佢套斧頭綁鐵鏈，跟住 delete 咗佢手機段錄音，再抹走指紋。至於空氣鉸剪，佢就抹走指紋之後，抌咗落電視台道具部附近嘅去水渠道。黃立強點解要甩斧頭搞咁多嘢咧？我估計就係故弄玄虛，轉移視線，等龍耀宗好似觸犯大氣禁忌咁招殺身之禍。但係佢冇諗過自己揈走風褸嘅血跡會係有力嘅證據。佢仲拎起過斧頭，留低咗松香，指證翻佢自己。同意，加埋龍耀宗頸部嘅致命傷同埋靚少寶體內嘅砷含量都一致指向殺死龍耀宗同埋靚少寶嘅就係黃立強。頭兩單命案都有結果，咁黃立強佢係邊個殺？黃立強都係俾人前鐵鏈套斧頭，應該係有人有樣學樣。我哋喺黃立強嘅眼簾度揾到藥膏，但係喺佢雙手就驗唔到有藥膏，所以好有可能係兇手留低。藥膏嘅成分有 methylnonyl ketone、myrcene、hutonine 同 decanoic acid， 係中藥魚腥草嘅成分。魚腥草係用嚟醫治皮膚炎症，兇手好可能係有暗瘡問題或者其他皮膚病。另外，我哋仲喺現場揾到次硫酸鈉嘅粉末，係一種工業用嘅漂白劑。唐生鼎少，查下黃立強身上呢隻藥膏係邊個中醫師開嘅 ？Super follow 次硫酸鈉嗰條線，睇下有啲咩可疑嘅人物會接觸到呢種粉。Yes sir。我哋就查過黃立強身邊嘅人，佢老婆何秀麗喺過去1年有8次入院記錄，多數都係骨折瘀傷，有社工接觸過佢，懷疑係黃立強虐打佢，但係何秀麗就堅持話係自己跌親，社工都冇辦法。問過附近街坊都話成日聽到黃立強鬧仔，佢哋嘅父子關係好麻麻，反而黃成康就成日拖住阿媽出街，母子感情好融洽。黃成康有可能為咗幫阿媽出頭，所以對付阿爸。唔好唔記得何秀麗，佢係苦主，成日俾人打，難保又去反撲。再加埋龍影雪，呢3個人都有行兇動機。但係何秀麗同黃成康都有不在場證據。喺案發嘅時候，何秀麗就受咗傷，瞓緊醫院，而黃成康就去咗長洲釣魚行山，兩邊碼頭 CCTV 都有影到佢上落船。龍影雪喺案發嘅時候話佢自己一個人喺屋企，冇時間證人。目前為止，佢嘅嫌疑係最大。不過要知道佢係咪兇手，就要先知道佢究竟識唔識用日本刀。要燒嘅就應該把火燒喺呢度。大龍生，師傅，我有事同你講。今日龍少天劇團一定要解散。師傅，你講乜嘢啊？劇團係你心血嚟㗎。我仔先係我心頭嗰隻血。我本來想將個劇團交俾佢嘅，但係佢而家人都走咗啦。
仲搞咩劇團咧？耀宗嘅死係不幸。如果我唔叫佢翻香港，佢又唔會入團，佢又唔會見到程貴興，佢又唔使死，係我錯啊！耀宗出事點會關師傅事咧？唔關我事，咁就關你事咯。程貴興係你請翻嚟㗎，興姐都係為咗個女啫。佢女自殺關我仔咩事啊？法庭判咗耀宗冇罪㗎。師傅，唔好再叫我師傅。如果當有果斷啲退落嚟結束個劇團，咁就一了百了，就唔會有今日呢件事啦。我真係好後悔，點解要聽你講？我點解要俾個劇團繼續做落去？一日都係你，我真係好後悔收咗你呢個徒弟。為咗你，我冇咗個仔，我冇仔送終啊，都係因為你。對唔住啊！你而家講乜都冇用，你仲當我係師傅嘅，你即刻同我解散龍嘯天劇團。我辦唔到。你唔做，等我自己嚟。由一開始就唔應該有呢個劇團。俾我！唔得！我叫你俾我！唔得啊！呢隻係龍嘯天嘅瑞旗，唔可以燒㗎。阿仔都死咗啦，遲啲連佢都要攞嚟燒，我仲有咩唔燒得啊？師傅，我唔想再見到你啊！師傅，劉小姐，我哋有嘢揾你。淑敏，睇住大龍生，陪到我翻屋企為止。哦。嚟得真係唔合時啦。頭先嘅兩下好得喎，食過下夜粥㗎。如果你問嘅問題同案件無關嘅，請回啊。龍小姐，請問你識唔識得用日本刀？你係懷疑殺王立強嘅兇器係日本刀？你咁講係因為你都懷疑啊，定係根本就知道？日本刀我唔識。但係頭先你耍咗幾下，又耍得似模似樣喎。做我哋呢行，刀槍劍擊都要涉獵，識耍兩招係基本嘅。好實淨喎！道具嚟嘅啫，未開封嘅。哎呀，你辣親啊！搽啲湯火膏嚇。King Sir，丁少華揾到啲藥膏係邊個醫師調製？今日狀態好喎。報章名出現跑全馬，係時候要操下啦。其實係咪我唔停你唔會停咧嚇？贏你係我對自己最低嘅要求。我幾時變咗狗場嗰隻電腦啊？又唔係嘅，係爐仔前面嗰塊紅蘿蔔真。有分別咩？有，電兔冇生命，紅蘿蔔可愛好多。你哋講到有啲肚餓添啊，有冇興趣啊？落深水埗食白粥炸蛋。哇，嘥半粒鐘食碗粥，唔划算喎。呢度揸車落去10分鐘嘅喎。唔得啦，網上話嗰頭炒咗車封咗路，塞死晒。炒得好勁啊！唔算嘅係撈教啫，炒嗰架麵粉車，啲麵粉跌到一地都係。我哋仲喺現場揾到次硫酸鈉嘅粉末，係一種工業用嘅漂白劑。撞車粉末。咦？我記得之前喺劇團附近有反過車。貨車失控翻側，保險粉灑出，一路白晒。夜晚9點半，幫手揾路線圖啊！揾到就有機會揾到真兇。你翻到屋企好好地休息啦。阿強嘅身後事由我同阿成康搞就得㗎啦。唔該你，雪姐。攞咗藥啦，等埋張覆診啲就得。你翻工啦，呢度有雪姐陪我得㗎啦。一陣間咧，我想見咗阿強先翻屋企。阿爸未領得出嚟㗎，你想見嘅要同政府嗰邊安排咗先，得嘅我再陪你見啦。我想一個人見。翻屋企再講啦。西九龍重案組高級督察郭輝煌，黃成康先生，而家懷疑你涉嫌殺害中國籍男子王立強，要正式拘捕你。
而家唔係事必要你講，除非你想講。你想講嘅嘢，我哋會用紙同筆記錄低，日後會成為呈堂證供。跟我哋翻警局。唔得，你唔好拉我仔冇殺人㗎。王太，請你合作。黃成康要跟我哋走。唔得，我唔俾佢跟你走㗎。我老公已經走咗，我唔可以再俾我仔有事㗎。如果黃成康真係無辜嘅，調查完之後，我哋一定會放佢翻屋企。唔得，我唔可以俾你帶佢走㗎，唔可以啊！阿媽，我知你乜都冇做過，你阿爸嘅死根本就唔關你事，你係無辜㗎。你哋要拉我啦，拉我啦！咩嘢都係我錯，唔關我仔事㗎。我累死咗我老公，而家又累埋個仔，你哋拉我坐監啦！我唔死都冇用㗎啦！你拉我啦，拉我啦！媽，你唔好亂講啦！警察會查清楚㗎，佢哋唔會冤枉好人㗎。係啊，我仔好乖，有孝順，我仔好乖，唔會殺人㗎。仔，阿媽，我冇殺到阿爸，我唔會有事㗎。阿 Sir， 跟你哋翻去。冇啊。呢度有我睇住你媽得啦。我諗唔需要，黃太，你都要跟我哋翻警局協助調查。仲有，我哋要扣查你架電單車。阿 Sir， 你可以問話未啊？你要浪費納稅人嘅錢係你嘅事，唔好浪費我時間喎。而家望真你，原來你同黃立強又真係幾似樣喎，即係話唔係兩父子都冇人信啊！好，唔嘥時間啦，不如你講下你點殺你老豆黃立強嘅？我講咗我冇殺佢啊！阿爸18號晚死嗰陣，我仲喺長洲碼頭 CCTV 㗎，你哋冇睇嘅咩？有，仲影得你好上鏡添。9月18號，你搭朝頭早11點45分嗰班船，由中環去咗長洲。第二日即係19號，你就搭晏晝2點9嗰班船，由長洲翻嚟。有圖有真相，你仲話我殺人？警察做事要求好高㗎，想更加清清楚楚，點知就俾我哋發現唔清唔楚。我哋每一格鏡頭都冇放過，就發現你喺9月18號夜晚換咗成身黑色衫，戴住口罩，由長洲坐9點半嗰班船出中環，跟住喺19號凌晨12點半，你就由中環上船入翻長洲，即係話黃立強被殺期間，你根本就離開咗長洲，翻咗出香港。你殺完人之後，就坐翻船入長洲，扮到第二日先翻出嚟，製造不在場證據。你換到成身黑色衫，笠住個頭，戴埋口罩，我哋真係爭啲睇落。不過可惜啊，你顧得個頭，顧唔到對腳喎。黃立強死之前嘅時間，閉路電視影到你着住對白色波鞋，但係佢死之後，我哋就見到你着住對灰色波鞋。雖然兩對波鞋顏色影出嚟好近似，但係其實唔同款嘅喎。灰色嗰對有咖啡色包膠，即係你而家着緊嗰對啊。係咪殺人嗰陣啲血噴咗落對白鞋度，逼住換對新？首先，我唔會影呢兩張相，嗰人係我。我之所以換鞋，係嗰日行山行爛咗，咪喺長洲買對新嘅着咯。單呢？喺長洲邊間鋪頭買啊？幾時買啊？我哋唔介意還你清白，入轉長洲嘅喎。係喺街邊地攤買嘅，冇單，我都唔記得街名。憑對鞋就話想嗰係我，你都好夾硬喎。佢個魚竿袋同你孭嘅一樣。數一樣係巧合，兩樣都可以係咁巧。咁如果有3樣咩？我哋喺黃立強眼皮度揾到一種含有魚腥草成分嘅藥膏，相信係兇手隻手掃過佢眼皮嗰陣時留低。呢一種藥膏係一個老中醫師嘅祖傳秘方，專醫濕疹嘅。我哋喺宋慶殺中醫師度揾到你用藥膏前後嘅對比照，睇下啲濕疹真係好返好多咯喎！香港有濕疹嘅人啊，仲普遍過傷風感冒啦。黃立強係俾人用日本刀殺死嘅，我好肯定手起刀落嘅人就係你。你識得用日本刀？我唔識。你識，你仲好叻添。你有咩證據啊？攞出嚟啊！
證據我冇，不過你有啊嘛。你手上邊嘅枕就係最好嘅證據。我唔知你講乜。用日本刀經常會用到雙手嘅小指斷屈肌發力，練得耐，手掌會因為刀柄嘅磨損而起繭。個情況就同你一模一樣。話我學刀，我喺邊度學啊？邊個係師傅啊？你師傅叫互聯網。我哋查到你開過一個 IG account，upload 咗唔少關於日本刀嘅 video 同埋相。雖然喺案發之後你 delete 咗個 account， 不過我哋喺網上查到一個討論武術嘅 forum 入邊有網友 cap 咗你圖。你就用呢個 account upload 你嘅練刀相。呢一張相喺9月18號晏晝3點鐘影嘅，你嘅衣着打扮同你入長洲着嘅一模一樣。閉路電視影到你孭住個魚竿袋，我估入邊唔單止放魚竿，仲應該放咗你嗰把開咗封嘅日本刀。咁就想話我用日本刀斬死我阿爸？我哋一家人嚟㗎，我點解要殺佢啊？因為佢累你阿媽染上愛滋病。係黃立強將愛滋病傳染俾你。佢唔想㗎。阿強都好慘，無端端惹咗個咁嘅病。你維繫夫妻感情嘅方法就係縱容啊！我哋翻查過你入院記錄，你口中所講嘅意外都嚟得幾頻密，仲一次比一次傷得嚴重，逆來順受。絕對唔係一個對付家暴嘅好方法。阿強之前唔係咁噶，我哋結婚嗰陣時，佢對我好好，係後來中意咗賭錢，事業走下坡，心情唔好，個人暴躁先至喐手打我嘅啫。心情唔好唔係打老婆嘅藉口嚟。佢知錯噶啦，佢有同我道歉噶。呢頭知錯，轉頭咪再打我。雪姐借錢俾我，幫佢還咗啲街數，佢冇咁煩，已經打少咗噶啦。一日最衰都係個細龍生，佢成日帶阿強出去玩，搞到冇心機做嘢，仲同阿雪姐嘈咗好多次。佢俾人鬧就翻嚟打你出氣，呢日都係我唔好啊！我做錯嘢激嬲咗佢，所以佢忍唔住先出手噶咋。如果阿強唔係群住個細龍生，佢唔會行越錯，行到翻唔到轉頭。係龍耀宗帶黃立強去滾嘅，係我唔好，我身體差，成日都唔舒服，到阿強要出去揾女人，仲逼到佢惹埋個咁嘅病。佢自己衰，仲賴阿媽逼佢，都唔係人嚟㗎。黃立強對你阿媽唔住，所以你好憎佢，憎到想去死。係，我係想去死，不過我只係想，我乜都冇做過，冇殺佢，冇見過佢，冇去過劇團度啊。你有去過？高 Sir， 我哋喺黃成康嘅電單車度發現有黐硫酸。你以為駛過架車我哋就驗唔到？萬事萬物凡到過嘅地方就必定會留低痕跡。我哋就喺你架車嘅風格進氣口度發現到你犯罪嘅痕跡。龍嘯天劇團樓下係單程路，必定要由青山道轉入去。黃立強遇害嗰晚9點30分嗰陣，喺青山道有一架裝滿保險粉嘅貨車翻側，啲粉鋪滿成條路，而保險粉就係次硫酸鈉，唔止經過嘅電單車會沾到，你身上都有，所以我哋喺黃立強身上發現相同成分嘅粉末。案發當晚，你揸電單車去到劇團，用收喺魚竿袋嘅日本刀殺咗你阿爸黃立強。黃立強根本唔配做人老公，佢迷信有暴力，次次賭輸翻嚟就賴阿媽腳頭唔好，打佢出氣，有幾次打到佢入咗醫院。我有同阿媽講，叫佢離開佢㗎，但阿媽話佢仲有得救啊！你全心即係殺佢？我冇，但當嗰日我喺長洲收到電話，話阿媽唔單止俾個人渣打傷入咗醫院，仲俾佢惹埋有愛滋。我同自己講，嗰一晚一係我死，一係佢死。嗰晚跑夜馬，佢就揾翻劇團度跑馬經，我就去揾佢。你上嚟做咩啊？係咪你女到阿媽有愛滋㗎？佢同你講㗎？你係咪人嚟㗎？你死就好啦，做乜累到阿媽啊？你而家係咪癲咗啊？
你咁樣同老豆講嘢，而家係佢行衰運累埋我咋？由娶佢嗰日開始都冇好日子過過，日日就苦埋口面。財神爺嚟到門口都俾佢趕走啦，而家仲衰到啊，周圍唱。我翻去啊，實踢死佢！佢個死樣好樣衰，我每俾佢瞪大隻眼望住我，就掃埋佢對眼。估唔到就留低咗證據，但係點解你要笠斧頭綁鐵鏈？我冇咁做，我殺佢因為為咗阿媽，冇諗過搞咁多嘢。之後睇翻網上新聞，我都覺得奇怪。頭先你話你喺長洲度收到電話，話黃立強打到你阿媽入醫院，惹埋愛滋，邊個打俾你？敏姐，邊個羅德澤啊？細龍生嘅本名咯，雜誌講嘅。又係張淑文，呢個女人都知道好多嘢。丁少話張淑文唔喺屋企，唔喺嗰邊，希望喺呢邊咯。誰製造騙局來圓謊？冷靜目光，看每個處心積慮的個案，線索會暗中織下一個網，秘密收藏在那間房，誰縱沒說話仍能講，有誰偽裝？中織下一個網，秘密收藏在那間房。